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先生。我們今天來到1999 in the Forest， 在森林中的99個夜晚。好，我哋講翻中文先。好，我哋今日嚟到1999 in the Forest， 喺森林中入面嘅99個夜晚喎。咁今日有咩做呢？我哋今日將會去呢個傳說中嘅 party， 喺凌晨2點先有嘅 party。呢條片大家記得真係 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要 share 呢條片，因為呢條片我係凌晨2點去拍攝嘅，凌晨2點拍攝至到3點啊！呢個 gap， 我係 keep 住喺呢個超眼瞓嘅情況底下去拍片俾大家睇，所以你哋記得真係要 like 同 subscribe。好，咁呢個仲有10幾分鐘就開始呢個 party， 咁我哋10幾分鐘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好似係48、47、46、45、44、43、42、41、40、39、38、37、36、35、33、32、31、30、29。睇下先，而家幾多秒？幾多秒咧？睇下先，睇唔到啊！而家都我自己都28、27、26、25、24、23、22、21、20、19、18、17、16、15、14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哦，有 party 啦！開始一嚟啊，爆滿場 party 最多可以有10個人嘅，不過得2個選擇，5個人同埋10個人。好，我哋入啦。每一日都會自動有更新唔同嘅嘢嘅。好，有免費嘅鑽石攞，我哋入去攞啦而家。好嘢，入去攞免費嘅鑽石。覺唔覺咧有啲歌聲啊？我聽緊歌啊。係啊，聽住歌剪片好啲。係咪唔錯咧？嚇，係咪好啲啊？會。咁樣我覺得好好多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綠色同我哋講 hi 喎。不過咧有個叫 Wiki Four， 同埋有幾個唔知邊位啊，我唔識睇英文㗎。同埋咧 party 咧就可以將啲嘢重疊起上去啊。同埋 party 咧呢個係可以無限產生蛋糕嘅咁樣，即係我打完一張台就可以 cut 咗張台。再放多一張台，就啲蛋糕就可以無限咁樣生產啦，都幾勁啊！同埋可以咁樣搭上，我哋係咁放啲蛋糕啊！而家我有好多蛋糕台啊，蛋糕台啊！咦，Wiki Four 同我哋 say hi 喎！佢俾咗激光炮我哋啊！好嘢！不過我已經擁有此工具啦，我攞咗2把，可以爭啲，跟住係唔可以㗎，記得幾勁！哇！雖然我係普通袋，有冇人知道咧？呢個係有管理員袋㗎。管理員袋咧係會有99,999個格，同埋有管理員笛㗎。管理員笛咧就可以
1秒馴服動物，即係唔使餵佢食嘢，即係你一吹就得啦，就唔使餵佢食嘢，你都可以成為到呢個超勁㗎。呢個係超級無敵爆勁㗎咯。不過呢，我哋而家仲未有管理員嘅嘢啦，但係我哋有激光炮1秒殺兔仔 ，yes 兔仔腳、兔子腳，同埋今日唔係尋日開始有咗個動畫睇喎，有咩動畫睇呢？係等我諗一諗先，諗到啦，係有情人節活動，即係有3個人會有花俾你送啊！即係全個地圖唔係呢啲花喎，係一啲好大棵好勁嘅花，就可以送俾家具商人啦、花仙子同埋呢個毛皮商人喎。Vicky Fox 想幫我哋開滿螢火喎，咁我哋又梗係收啦。全部都係郵筒啊！呢個真係超開心啊！正常你玩呢隻 game 你都唔會開螢，都唔會揾到咁多個郵筒啦，除非你有郵券機啫。跟住我行，哇！超級原木同埋超級螺絲釘。佢講係超級紀錄同埋超級子彈，係超癲㗎，係我200幾啦，係我人生第一次玩呢隻 game，有呢啲嘢去到咁高級，又可以升級，不過冇邪教寶石，我哋而家做咗個窩先，乜都做晒落去，我哋而家。火把全部俾我買晒，20塊農地全部俾我買晒。揸一塊又幫我多謝晒木材啊嚇，我買晒。水木樹全部唔買嘅。我有呢個加速版，同埋而家呢個唔同嘅藍圖嗰個樣轉咗嗰樣物件個樣啊！我做哇強大寶箱個天度跌落嚟，咁你執強大寶箱先啦！哇呢度我跌落，哎呀有強大寶箱，小姐啦，落開寶箱，你唔好一嘢撞埋嚟，唔俾我開得唔得？咁起木頭牆啊！起木頭牆有咩用？我有開到森林寶石碎片，得森林寶石碎片一樣嘢啫咩？苦啊，好苦啊！係唔識講啦。呢個福瑞爾斯有咩啊？唔識睇英文啊。幫加速版充電先，跟住我哋係咁升級。呢個係唔可以，呢個係加速啫，唔會咁樣嘅，唔會好似嗰啲嘅。不過係有個金色嘅加速版，你一加速就會好似閃電咁樣走。哇！暴亂之盾，哇！點解咁多恐龍小子大軍、魷魚小子大軍？哇！樹懶小子大軍，同埋呢特斯拉小子大軍，咁多嘅我哋成每一批都超多人喎，咁多嘅，咁多細路都唔係得一個啊！乜點解我哋撳咗咁多？哇！戰術散彈槍，好開心啊！第一次開到戰術散彈槍，我已經擺滿晒嘢啦，想開個袋，攞個袋出嚟都攞唔到。哇！咁多嘅電腦啊！哇！係咁起農田，我哋要起啊！咁咪可以有好多蘿蔔、南瓜、粟米嗰啲咯。有冇種唔種到蛋糕呢？管理員袋，因為農田係可以種蛋糕嘅。成9啊！而家個天叔，哇！一張床都未做，可以成9喎。起個雷達先，
擴大我哋嘅營火，就要起個火把。What？ 11、12加咗？唔係啊嘛？癲㗎！綠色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咁樣重疊跳出去，呢度可以走返入去。我哋整個生物燃料處理器。好，喺呢度煲隻管理員袋啦，整個煲，咁就可以知道將蛋糕擺入去會點呢？會唔會好勁嘅呢？都係燉肉咁渣嘅，點解全部都係燉肉嚟㗎？有冇搞錯？開始落雨同落雷咯，咁點啊？我都唔驚，啲雷又唔會劈落嚟我度。我攞呢啲嚟做咩啊？我有超級螺絲釘喎，攞呢啲一槍打唔爆隻狼。跟住喂，做乜嘥咗個戰術散彈槍粒子彈啊你？跨欄喎！邊個畀我哋咁多繃帶啊？係咪 Ricky？ 係咪作者群啊？作者們畀我哋咁多繃帶，哇！畀我哋超多邪教寶石喎！喂，做乜追住我啊？我唔係你哋個仔啊！冇追住我啦！我只係一個記者嚟㗎咋，你追住我冇嘢執㗎。你追住我冇金執㗎喎，跨欄！你追着我沒也可以拿到的，你追我幹什麼？我不是你兒子，不好追我吧？管理員袋子，森林寶石，完整嘅森林寶石，發牛皮一定，跨欄皮一定要我的，最勁嘅呢個。仲有超級多邪教寶石同埋油桶，但係作者，我哋開滿晒營火啦，會仲要油桶做乜啊？你不如畀個小鹿我啦，我哋想要隻鹿我啊！不過其實我而家冇電筒啊。哈利路亞，豬肉減價，完全冇電筒咯，我哋。點解我哋會冇電筒㗎？唔係冇電筒，係我唔攞電筒，我得唔攞啊！有咩喺我附近呢？喂，呢隻狗，喂，隻狼點解無啦啦彈出嚟啫？行開啦，鹿，你追住我做乜呀？喂，打唔到，大鑊，殘血，打唔到啊，走啊！Oh no！ 有隻狼跟住我尾添又。喂，點解佢入到我營火嘅？喂，點解嘅？喂，我死咗啊！已死，但你很快會回來玩嘢啊！Yes！ 終於復活啦，等咗咁耐。好多油桶啊！點解隻狼喺度一嘢打爆你啊？哇！超級螺絲釘同超級原木又嚟啦 ！Happy！ 我切！好多森林寶石啊！哇！入晒隊哇！邪惡嘅東西靠近你嘅營火，佢今晚就會到。我要打爆隻馬，用邊支好呢？戰術散彈槍啦，我用打，跟住攞矛打死佢。
有槍啊！打死隻馬有槍汁啊！不過我已經擁有此工具。哇！邊個俾我哋個超強大嘅加速板啊？哇！搭埋咗一齊，因為係 party 先可以咁樣搭埋㗎咋。普通嘅唔得㗎，我哋一嘢跳出去3、2、1跳啊！好嘢！好嘢！哇！咁快起咗個油電機嘅，好嘢！不過我哋都好少啊。下次開個10人場先，10人場多啲人嘅。喂，我想攝入去喎，攝唔到嘅，有冇搞錯？咁我要揾第二條出入口入啦。我覺得應該準備定個後備出口。我要加速。我哋而家係最勁嘅，啱我哋喺出面見到嗰啲咩收音機喎，執嚟做乜嘢啫？我哋而家有超級螺絲釘，冇，我哋升級晒工作台啦，傳送器先買翻幾個，我哋幾千幾個爐鐵，400幾個木，10幾個邪教寶石，20粒森林寶石，我哋係超級無敵爆勁㗎！Vicky 科又送我哋油桶做乜啊？仲叫做乜一路連住條路啊，跟我走啊條油桶，啲油桶路。點解呢？好似啲跨欄追我嘅時候就有油桶出嚟嘅，係咪呢？不過佢而家連個車胎我都唔稀罕佢咯。哦吼！因為我哋有超級螺絲釘，勁過車轆多多聲。超級螺絲釘勁過車轆多多聲。依有銀行我呢度。依有蛋糕，梗係食蛋糕先啦。燃料罐都唔稀罕啦，步槍彈嗰啲全部唔稀罕。要錢做乜啊？我哋而家係最勁嘅，點解要啲錢？喂，有熊喎，hello喂，做乜咬我啊你壞熊仔啊！1、2 ，Oh no！又死咗。
等咗 N 年都未復活，咁睇個動畫先啦。今日係有個特別嘢喎，哇！咦？呢個又係近戰邪教，點解會天光嘅？咪夜晚嚟嘅咩？佢攞咗朵玫瑰。咦？呢個射手做咩係咁望咧？做咩咧？哇！想求婚啊！男人呢同男人，咪即係基佬，基佬。咁佢收到花啦喎，咩事咧？聞一聞，有啲怪喎。啊黐！打咗個乞嗤，佢哋花敏感嘅喎。哇！成地圖都係情人節活動更新。哦，有情人節嘅活動更新喎又。不過我哋一粒寶石都未攞，我就唔出退處啦。哇！老細你係咪玩嘢啊？做乜要等到夜晚先送花返嚟啊？超多肉，超多碗燉肉。哇！其實我哋而家呢度成個地圖所有嘢俾我哋裝。其實而家呢度成個喺我哋營火俾我裝晒嘅嘢，全部都點講咧？都未入滿我個管理員袋，係咪勁啊？你哋話？勁啊！哦呵，超多燉肉。點解我個蛋糕同埋個蘿蔔整唔到嘢食嘅？牛扒晚餐太好啦！有牛扒晚餐，點解都係煮唔到個蛋糕同埋嗰個咩蘿蔔嘅？咁煩㗎！點解會煮唔到㗎？不過攞到個牛扒晚餐，4個細路全部揾晒。哇！咁多木頭牆藍圖做乜啊？邊個俾我哋㗎？咁多作者們入面邊個俾我哋啊？哇！傳送器喎，不過唔係我買嘅喎，我買咗2個傳送器啫喎。一個傳送器，我啟動將個傳送器插電可以去到邊呢？我哋去第二度？唔係啊嘛？有冇搞錯啊？去第二度㗎咋？仲要話可以去到邊度超勁嘅地方添？哇！可以起咗牆落去喎！而家我呢啲藍圖全部唔要啊，阻住晒。係咯，阻住晒，衰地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管理同普通斧頭冇分別啊嘛？你覺得？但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超級勁嘅一個斧頭，管理員斧頭。管理員斧頭有乜嘢咁勁？佢斬大樹斬2下，哇！強大手電筒，我唔要。斬王1下殺。咦？窮追不捨，打紅都係1下。咦？我打邪教啦！而家呢度好多邪教，我打完。不過就嚟擦冇血，所以都係唔好打紅住咯。不過好似冇乜點用過管理員斧頭打，用戰術散彈槍去打紅我，都係用激光炮咯，都係唔好用呢個彈跳姿勢，彈死咗9年，有寶箱喎入面，開到啲咩咧？究竟會？好袋子，哇！有管理員袋啦，使你開你個好袋子啊！
有帝 B 啊，又係好多字咁垃圾嘅。哇！泡菜有隻，點解有隻泡菜？你隻跨冷，等我打包你吧。冇啦，我擺咁耐呢啲咁嘅嘢。 Yes， 死咗啦！有狼屍體，有煤炭，有金幣堆，唉，是但啦，攞個步槍彈就走啦。算啦。要唔愛？喂，羅 ，hello， 我哋用管理員斧頭一槍 KO 你。燃料罐彩你好傻，因為我而家都唔使燃料罐啦，我哋滿營火啦，抌一粒超級原木落去都即刻爆營火啦！哇，咩嚟㗎？管理員手電筒，哦，有狼喎，可以燒狼，喂，跨冷幽奶吧，有燒肉啊！管理員手電筒係超級無敵爆光嘅，係可以燒喺光度可以燒熟嘢嘅。即係我燒佢哋，我燒兩隻狼咧係可以。哇！有鑽石俾我哋，Vicky 哥，快啲翻營火，快啲翻我哋嘅營火度，衝啊！見唔見到個景嗰啲藍藍地色啊？哦，一粒鑽石喺你嘅營地誕生喺你嘅營地，哇，好多啊！鑽石，呢咁原來撞埋去攞喎要。我諗佢點樣攞呢粒鑽石啊？原來咁樣撞落去攞。原來要行落粒鑽石度先攞到，好多鑽石啊！癲㗎，4人啦喎！癲佬啊，好多啊！救命啊！點佬啊，咁多，好嘢！好多鑽石啊！而家，哇！成個地下都係鑽石 ，nice！ 哇！嗰度有一粒，哇！好多啊！呢度有一粒，57粒啦，好嘢！60粒啦。單7粒裏面有粗口喎，嘻嘻，得62粒，爭5粒就會變粗口字眼。出去咯，我哋跳出去先。我哋有管理員笛，我記得。哇，成18喎，癲㗎，成18。我係唔要木頭長爛圖啊！因為我要攞管理員笛出嚟。不過尋晚玩下太眼瞓，瞓着咗。因為真係好攰啊，搞到，所以就冇攞到第2批鑽石，有40粒鑽石2批。我哋又可以管理員笛，睇住我點樣馴服落每一隻物件啊！咦，點解冇物啊？有狼啦，有狼！即吹，即刻做咗我嘅寵物，做咗我隻狗，啲狼即刻可以馴服200隻。呢度有講200隻。跨冷都可以俾我馴服。我好多，我有報下啦。而家喂熊喎，正！呢樣馴服你先 ，Good boy。馴服嗰隻熊，吹，喂，想咬我啊！咁曳曳㗎隻主人。咦，我冇盔甲喎，仲有鐵甲街着咗佢先啦。成班動物喺我側邊，喺我背後。咦？第4個小細路嘅據點。喂，我要馴服呢班熊。喂，唔得，死吧 ！Oh no！ 不過我哋有起重新交流，所以唔緊要，我哋會喺重新。哈哈。又出返去咯！我哋揾我哋嘅寵物，繼續去馴服寵物。我哋有好多寵物啊！而家，其實我攞戰術散彈槍出嚟做乜嘅？其實
實我好多動物噶喎，我好多寵物仔。咁佢哋去晒邊啊？而家我啲寵物唔見晒，冇啊！咦，呢度係有紅嘅區域。啲阿法狼馴服翻一隻先，我可以冇，跟住就唔馴服狼啦。仲有啲勁嘢我哋要，咦？哇！出翻晒嚟喎，全部。呢度有部傳奇寶箱，開過睇下有咩先。堅強斧頭喎，而家對我嚟講嘅堅強斧頭係一把垃圾斧頭嚟嘅咧。我嘅伙伴們，同我殺出去！我嘅伙伴們，同我殺！我唔使殺。咦？燒啊！燒肉啊！咩啊？我呢度整完。燒紅啊！落咗去食嘢先啦。哎，大鑊！吊起咗我啊！吊起咗我隻狗狗啊！冇啊！點解要吊起我隻狗啊？點解？我又死咗。喂，點解我又死咗啊？不過其實有管理員手條件都一般般嘅啫，因為佢燒熟啲嘢好慢。最慘唔得呢度冇火山咯，因為如果有地獄之劍嘅咧，就會好勁噶。有咩勁咧？地獄之劍咧係可以一劈即熟，最多劈幾下熟噶啦，唔使咁樣開個光等慢慢燒熟佢啊嘛。佢一死啊熟晒，好正噶。哦，又返去啦我哋。好啦，我哋就睇下後面有咩玩啦。
部機卡卡地需要調轉咗啊！唔係啊嘛？好啦，咁其實我哋都就嚟玩完啦，因為我好眼瞓啊！因為我玩嗰時好眼瞓啦，我好攰啊，都係唔好玩啊，不如瞓覺啦。好啦，瞓覺吧啦。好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咁，同埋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 天生喎。你哋記得一定要訂閱，因為呢條片係好嘢先拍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